Hello 啊，大家好啊！英國呢度呢兩三個禮拜嘅天氣咧係非常之好，咁同埋咧我哋英國咧就亦都轉咗呢一個嘅夏令時間啦，咁所以咧喺英國生活嘅時候咧日照係長咗好多嘅，咁所以咧就天氣啦係非常宜人啊，令到我哋都開心咗好多，咁咧就。係啊，喺英國咧就最難捱嘅咧就係冬天啦，因為咧日照時間短，夜黑麻麻嘅時間好長啊，咁所以一到夏天啦或者春天啦呢啲天氣咧個人都開心好多嘅。咁咧今日咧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就教會生活。咁咧就作為一個牧師啦，嚟咗英國就4年幾啦。咁咧就參加過唔同嘅教會嘅，我喺英國。咁我去親都係啲 local church 嘅，即係啲英國人教會嚟嘅。咁我參加過3間唔同嘅教會，咁其實佢哋都係唔嘅有兩即係其實佢哋有啲唔同嗰個宗派啦。咁有一間係靈恩啲嘅，我哋屬於小組教會啦。咁另外2間咧都係啲Church of England，即係英國國教啊聖公會啦，或者我哋叫。咁而喺人數上邊咧，頭2間我去嘅教會咧人數都相對比較多少少嘅，咁第一間大約係200人到嘅教會啦，咁靈恩派嗰間教會係200人到嘅教會啦，另外一間呢個嘅聖公會咧或者 Church of England 咧就嗰間比較大啦，嗰間就成1000人嘅啦嗰間教會，咁我而家返緊嗰間咧就相對比較少啲啦，咁但係佢都係一間喺度增長緊嘅教會嚟嘅，咁都係 Church of England 嘅。咁但係3間教會咧都俾我一種唔同嘅感覺嘅，咁所以咧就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唔知大家嚟到英國之後，你揾咗啲乜嘢嘅教會返，同埋你哋嘅感覺會唔會同我都好相似呢？或者你同我嘅感覺會唔同呢？咁我好想聽下你哋嘅分享嘅。如果你哋都係活響響外地生活嘅時候。咁嚟到英國之後呢，咁自己都已經唔係再做牧師啦，咁又係去英國人嘅教會嘅時候呢，咁我都要即係將自己嘅身份降低啲，咁就唔好當自己係一間教會嘅牧師咁去睇㗎嘛，係咪？咁所以呢，喺個過程裏邊呢，其實我相信我自己同其他好多信徒呢都係一樣咁樣，都係嘗試咁樣去適應或者去學習點樣喺呢一個嘅英國人教會度崇拜啦，同埋點樣同英國嘅弟兄姊妹一齊嘅去呢個 fellowship 嘅，即係呢個嘅。其實喺英國嘅教會聚會嘅模式咧，同香港咧其實都係相近嘅。咁就我哋禮拜日崇拜啦，大部分時間禮拜日崇拜啦。咁但係特別嘅地方係咩嘢咧？通常咧就好多嘅教會咧，佢哋崇拜完咗之後咧，都會有一個嘅我哋叫做tea time啊，即係飲咖啡或者飲茶嘅時間。咁好讓一班會眾咧就可以響一個一路大家飲杯嘢嘅時候傾下偈咁樣去交流咁樣。咁呢個同我哋香港教會有少少唔同咧，有少少分別。咁而呢一種嘅交流咧係有助於可以讓我哋認識更多教會嘅會眾。咁其實呢個一個非常好，我自己覺得係非常好嘅設定嚟嘅。而至於崇拜方面咧，就其實我諗好睇你參加乜嘢宗派嘅崇拜啦。咁譬如我參加過唔同宗派嘅崇拜嘅話，喺英國咁就例如我參加緊嗰個比較靈恩派嘅嗰間教會嘅崇拜咧，佢哋嘅詩歌啦，同埋即係整個崇拜流程咧，係相對較為似於我哋自己以前喺香港嘅教會嘅嗰啲嘅崇拜嘅。咁就係咩呢？就係我哋呢，就有一段時間敬拜上帝啦、祈禱啦，一段比較頗長嘅時間用詩歌敬拜上帝。and 之後我哋就係分享講道咁樣。咁呢一個嘅流程呢，就係即係都係響英國嘅我諗叫做比較小組教會或者靈恩派教會裏邊咧會出現多啲嘅。咁但係去到呢一個嘅英國嘅聖公會咧 Church of England 咧，咁原來都會咁樣嘅喎，咁就好其實好 depends on， 即係好在乎嗰間教會嘅牧師或者佢哋嘅領袖，佢哋點樣去設定嘅。咁就唔一定係好寧靜嘅，咁但係我去第2間嗰間過千人嘅英國教會咧嘅叫做 Church of England 嘅教會咧，其實佢哋嘅崇拜都係用一段好長嘅時間唱詩歌敬拜，同埋唱啲流行一啲嘅詩歌㗎，就唔係唱返啲百年詩歌咁樣嘅。咁就佢嘅流程都係近乎咩嘢咧？就係一段時間敬拜。
咗一段好長嘅時間之後咧，我哋之後咧就係講道咁樣。咁其實都係好相似嘅，呢個同我哋過去參加香港嘅教會生活嘅時候。咁反而嚟到最尾呢一間，我而家返緊呢一間嘅嗰個崇拜咧就比較傳統啦。咁佢哋係偏向即係我哋叫做high church 即係啲叫做禮儀啲嘅教會啦。咁即係佢哋咧係好按禮儀唱一首詩歌又停一停，講一啲嘢，唱一首詩歌又停一停咁樣樣，即係好間斷性嘅咁樣樣。同埋咧，佢哋唱嘅詩歌咧好多時都係啲百年詩歌啊！即係好似我都係即係有返一定嘅年資啦，都識唱下啲百年詩歌。咁但係咧，我近排返到去嘅時候敬拜嘅時候咧，我都同太太講，我話哇，居然佢哋揾首詩歌係我都唔識聽、唔識唱嘅，未唱過咁，即係好詫異啊！你明唔明啊？咁所以咧就佢哋唱嘅百年詩歌咧，可能都真係好犀利嘅。咁所以咧就呢一個相對嚟講就係我哋叫禮儀啲嘅教會啦。咁又分享下我自己嘅感受啦，返崇拜呢一方面。咁可能我哋每一個人都要求有啲唔同，係咪？咁如果你係返慣啲嘅禮儀教會嘅話咧，可能你中意禮儀教會嘅模式。但係你知我自己本身咧就唔係一個禮儀教會出身嘅一個信徒啦，或者個牧師啦。咁所以咧我就偏向係嗰啲一段好長時間敬拜係聽講道或者講道嘅人嚟嘅。咁我會中意呢一啲多啲嘅。咁所以咧，其實去到而家，我而家返緊呢間教會，我係要適應佢呢一個禮儀嘅。咁但係對我嚟講，禮儀又好，唔禮儀又好啦。咁其實都係要敬拜神嘅。咁佢總有佢嗰個嘅要達到敬拜上帝嘅目的。佢咁樣設定係一定有佢嘅原因㗎嘛，係咪？咁所以對我嚟講咧，我都係適應緊，因為咧，我覺得嚟到新嘅生活，任何情況都要去學習，同埋要去學習點樣去適應㗎嘛，係咪？或者你會問我咧，牧師你點解又會去咗3間唔同嘅教會嘅咧？咁樣其實咧呢個好個人嘅 OK。咁我諗其他弟兄姊妹你哋嘅情況可能唔同啦。咁我有我嘅個人嘅，我純粹分享下我自己嘅經歷或者經驗。其實咧，如果你問我嘅話咧，作為一個香港人或者一個香港嘅基督徒，去到英國人嘅教會崇拜或者去呢一個團契都好啦。咁咧，其實咧，我哋都係有語言上邊嘅嗰個困難嘅，有語言上面嘅困難。咁而我因為係好鼓吹要融入教會嘅，融入當地嘅教會嘅。咁於是咧，我就其實好努力咁樣去嘗試融入啦。咁我去到3間教會都好啦，我都嘗試喺教會裏邊揾侍奉崗位啦，甚至乎做下茶水啊，斟下茶啊，整下嘢啊，或者做下清潔啊呢啲啊，執下凳啊呢啲，我都去做㗎。咁但係我哋應該咁樣講咧，就係喺整體崇拜嘅裏邊咧，你反而都唔會覺得太有距離嘅，應該咁樣講。又或者講人與人之間都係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就我哋出席嗰個崇拜之後，我哋完咗之後，我哋飲杯茶、食個包、傾下偈。如果你有香港朋友一齊去嗰啲教會嘅話，我哋通常都圍埋一班香港人，大家傾偈。其實咧就極少數咧就能夠會同外國人一齊溝通下，或者其他嘅弟兄姊妹。就算有嘅時候，你都要好主動走過去啦，或者佢哋有啲人會主動走嚟同你傾下偈啦咁樣樣。但係呢度都係少數嘅。咁但係大部分人咧都係即係自己個圈圍自己個圈。咁咧於是咧你崇拜完咗，你就冇乜機會建立到即係同 local 嘅信徒建立到一啲好緊密嘅關係嘅。而你要建立啲緊密嘅關係，要點樣做咧？你就必須要進入一啲小組裏邊，你先正有機會係同其他嘅本土嘅信徒、英國嘅信徒咧有呢個建立關係嘅機會嘅。而我響呢段時間都有參加啲嘅小組嘅，咁佢哋叫呢啲小組叫做 growth group 啦，即係成長小組啦。咁其實啲成長小組究竟做咩咧？通常咧佢係將每個禮拜嘅講道啦，就講完道之後，大家聽完講道之後咧，佢就將嗰篇講道裏邊咧揾一啲嘅題目出嚟，揾5至6條嘅題目啦，問下大家對篇講道有啲咩感受啊咁樣。就我哋會喺個小組裏邊分享。咁分享完之後咧，咁我哋要答呢啲問題啦。分享完之後咧，我哋就會彼此代禱啦，或者你有啲咩事需要代禱咁去分享下，跟住彼此代禱。
完咗之後咧，我哋又傾下閒偈，咁就我哋就散開㗎啦。咁但係奇就奇在，就算3間教會裏邊咧，其實就我太太就出席過第一間教會嘅小組啦。咁佢同我分享，我自己冇去到嘅嗰個小組。咁我太太就同我分享，佢話嗰個小組裏邊咧，即係英國人嘅小組嚟嘅。佢話咧個半鐘頭嘅時間，我哋去個半鐘頭嘅時間。佢話去到之後咧，通常咧有半個鐘頭咧都係喺度傾閒偈啊，足足半個鐘頭傾閒偈。到真係帶入個小組內容裏邊咧，可能都係講緊半個鐘頭到9個字唔夠咧，咁就完咗咯喎。嗰個小組內容係啊，無論係查經好，或者講道分享好啦，或者講道答一啲問題都好啦，半個鐘頭內到9個字又完咗噶啦。咁於是咧，跟住完咗之後咧，就剩翻啲代禱，大家分享下近況有啲咩事代禱咁樣樣。咁呢個就係我太太響第一間教會出席過嘅 Growth Group。我而家翻緊呢間教會嘅，我都出席緊個 Growth Group 嗰啲成長小組嘅。咁呢個都係原來個感覺會係好相似嘅，就係佢哋一去到呢個半鐘頭裏邊咧，早段時間都係即係閒談。不過我而家翻緊嗰間嘅時候咧，就佢嘅傾談閒談時間冇咁長，即係可能係15分鐘。咁就跟住咧就用大約9個字到1個鐘頭啦，係講道分享啦，問下問題啊，傾下。咁跟住之後就彼此代禱啦，用半個鐘頭。咁但係咧就個感覺好特別嘅地方就係同我哋過往，我諗我哋喺香港參加小組嘅時候感覺好唔同。咁我哋喺香港參加小組嘅時候啦，我相信咧我哋喺小組裏邊啦，我哋香港人咧就係因為係弟兄姊妹嘅時候咧，我哋分享嘅問題啦，或者都會比較我哋叫做入題一啲啩，我哋可以咁樣講。咁我喺英國裏邊學識咗個字叫 skin deep 啊。咁咧就我會覺得咧就係其實喺呢度嘅 Growth Group 裏邊咧，就我哋嘅分享咧係 skin deep，即係咩嘢咧？就好表層嘅啫，咁就入唔到去裏邊嘅。而有啲肢體同我分享話，佢都有去過啲 Growth Group 㗎，咁但係咧佢問咗個問題之後咧，就俾當中啲組長咧就停咗佢，唔俾佢再問，或者佢即係講咗一啲嘢，講完之後當答咗，咁就當算數，唔可以再繼續落。咁而佢問咗啲咩問題咧？咁其實佢係問咗啲比較唔開心，即係點解香港會變成咁嘅一啲唔開心嘅事情。係啊，咁佢覺得點解神會帶領咧？神保守咧咁樣樣？呢啲其實你問我諗我哋香港好多信徒都問啊呢啲問題。咁但係喺呢一度，如果你分享呢啲嘅時候咧，嗰個組長咧就唔俾你分享，唔係要唔俾你分享嘅，佢係會停你，唔好再去得更遠，要 can't go further。呢個感覺係好特別，即係一種當你咁樣做嘅時候咧，就係一種被拒絕，自己分享自己內心掙扎嘅嗰種咧。而呢一種嘅感覺咧，原來都唔單止淨係佢哋嘅，譬如我自己翻緊嘅 Growth Group 裏邊咧，都有呢個問題嘅。其實咧，佢哋係我哋叫比較表面啊，真係即係所有嘢都好表面，就算講到分享都好表面。甚至乎我自己好笑，我自己會覺得我翻咗去成幾個月㗎啦。咁咧就個組長帶組嘅時候咧，咁佢去到咩問題都好啦，咁佢哋好快咧就會講話，我哋就要祈禱啦，我哋祈禱就得㗎啦咁樣樣。咁好似大家唔識祈禱咁嘅，即係當大家好似初信咁樣樣。你遇到咩困難，你祈禱啦；遇到咩困難，讀聖經祈禱，讀聖經祈禱，呢個就係個最好嘅解決方案。咁我自己就同佢哋分享，我話我就有啲詫異，即係其實我哋個小組裏邊啲人都唔係後生，又唔係初信啊，點解會有個咁嘅 approach，即係咁嘅表達方式嘅咧？個組長咁同埋我當日我自己就分享翻，我話其實我諗我哋坐喺度呢一堆都係成熟嘅基督徒啦。咁同埋我話靈修或者晨更其實係基本嘅喎，我哋每一個人都應該成熟基督徒應該做嘅。咁我哋其實遇到困難、遇到問題嘅時候，會唔會可以唔需要再重複咁樣講話讀經祈禱能夠解決問題、親近神能夠解決問題呢？我哋可唔可以再 go further 一啲呢？咁當日嗰個組長咧就呆咗停咗，冇再有任何特別嘅分享啦咁樣樣。咁跟住就 go next 咁樣樣。咁其實我自己好唔習慣喺呢啲 growth group 裏邊咧，即係呢啲嘅團契裏邊咧咁表面啊，即係嗰啲
嘢冇乜深度咁啊！我咁樣講唔係好啱，但係我自己就冇辦法再可以用更好嘅形容詞去形容呢啲 growth group 令我嘅感覺啊！咁於是對我嚟講，我呢啲 growth group 咧令我嘅感覺就係覺得原來喺英國人嘅嗰個嘅小組裏邊咧，佢哋都真係好，佢哋嘅分享都係表面嘅相對，即係唔能夠再深入一啲嘅。於是我自己好唔明白點解呢個嘅團契係或者呢個小組分享會係咁，我唔明白，因為我自己本身係好渴望能夠融入本地教會去侍奉或者去參與呢個嘅教會工作嘅。咁但係咧就當呢啲問題出現嘅時候咧，我自己好唔明白，咁唯有我就去揾人傾下偈啦，咁揾啲 local 傾下偈啦，就好希望去了解多啲究竟點解英國教會會係咁嘅咧，或者呢個小組會係咁嘅咧咁樣。咁於是咧就原來其實好多原因係源於係因為英國人嘅文化或者人與人之間相處嘅文化同我哋香港人好唔同啊。其實英國人嘅文化，你哋同佢相處嘅時候，你發覺到咧，佢哋都係有一個我哋叫做佢哋好有禮貌嘅，或者其實我哋成日都會講笑啦。譬如我哋唔知道，你知我哋頭先我自己個人咧就係即係都相對熱情嘅，同埋外向。咁所以咧，如果有個人見得面多嘅時候，問你 How are you 啊咁樣樣，咁如果你答佢好多嘢嘅話咧，你阻住佢走嘅話咧，一句佢唔知點好嘅。咁所以咧，其實呢個都好好笑。早期咧，我都會出現咗呢個問題咧，就係有人問 How are you 啊，咁我就以為佢會問我近況點啊，咁我就會同佢分享下我嘅近況啦。咁但係原來唔係嘅，其實咧就佢只係即係其實英國人都係見到面就順口問下你，即係等於問你今日天氣好好啊，你只要話係啊，今日天氣好好啊，咁就好噶啦。你唔好再講多啲嘢，唔需要嘅。原來呢個只係一個我哋叫做乜嘢啊？一個社交嘅場面裏邊嘅嗰啲叫應酬説話。咁甚至乎有啲人咧就覺得話，英國人咁樣係好虛偽喎，都唔係真心問候你嘅。咁問你 How are you 唔係真心問候你，咁你唔好咁傻啦。其實呢個我自己覺得佢咁樣問好過佢唔問啊，係咪先？咁我唔覺得咁叫虛偽，呢個係即係呢個禮節性上邊嘅問候就唔可以叫做虛偽啊，係咪先？即係有陣時我成日都笑咧我哋中國人或者香港人都會有咁嘅問題嘅，譬如有人送禮物，我最記得我媽咪嘅咧咁樣樣嘅，我媽咪咧就送禮物俾人嘅時候咧，即係送俾人嘅親戚或者朋友嘅時候咧，個朋友就攞住佢份禮物，佢話唔使送俾我啦，唔使送俾我，但係佢攞住嘅。咁我媽咪又攞住，佢又攞住，咁你要唔收佢份禮物，你唔好攞住佢啊嘛，係咪先？咁但係咧就你又推俾佢，佢又推返俾你，推嚟推去，大家都係攞住嘅。到最後係點樣？最後咧嗰個我媽咪都係將嗰份禮物送咗俾佢嘅。咁但係要咁樣推嚟推去，推咗好耐先接受份禮物，咁係咪好虛偽啊？你話俾我聽，係咪啊？咁所以咧，其實我諗我喺禮節性上邊有啲嘢係你會覺得咁樣做係一個禮儀嚟嘅啫。咁我哋就唔可以用話佢係一個虛偽，咁我哋可以笑佢係虛偽嘅，你可以咁樣講。咁但係呢個禮貌上邊嘅表達，我就唔可以講佢完全虛偽。只要你理解到佢文化背後係咁有禮節性嘅表達嘅時候，你咪禮節性地表達翻去咯，係咪啊？同埋我有陣時覺得咁佢好有禮貌地拒絕都唔係一件壞事啦，咁樣樣。仲舉多個例子俾大家聽下啦。喺文化上邊嘅英國人嘅文化上邊咧，原來我太太同我個仔都係原來係咁嘅喎。佢話俾我聽，佢話如果有人話俾你聽，譬如你煮咗啲嘢請佢食，咁嗰啲 local 食咗嘅時候，佢話 OK 啦，係代表咩意思咧？咁佢話 OK 咪即係對我哋嚟講 OK 咪即係好咯，咁樣係咪啊？原來佢哋嘅 OK 係等於唔好啊。佢話如果佢食咗係好，佢覺得係真係我哋講嘅 OK 係咩咧？就係佢食咗係真係 OK 嘅話，哇 fantastic，哇 very good，即係要咁樣樣嘅，咁樣樣就真係好啦。你明唔明啊？咁如果佢淨係話 OK 係等於唔 OK 嘅。呢一個我諗我哋係要學習。你話佢咁樣好似好誇張喎咁樣，咁但係呢個就係佢哋嗰個嘅文化，佢哋嗰個嘅表達方式。而呢一種文化表達方式喺教會度都有嘅，一樣係咁啊。人同人之間係會有個距離。如果佢唔係同你一齊成長，佢唔係識你好耐、好深、好有信任感嘅話，佢唔會同你講心事嘅。原來呢個英國人嘅文化係咁。
咁但係我哋呢啲香港基督徒啦，你知道我哋只要大家話係主內弟兄姊妹，我哋就真係好容易就會傾心吐意噶嘛，係咪？我哋就敞開個心去講我哋嘅困難啊，講我哋嘅掙扎噶嘛。咁跟住我哋先正係我哋叫做好到地，好貼身，好貼心，好貼心啊！咁去為到對方祈禱噶嘛？如果唔係我哋點為對方祈禱咧？咁樣我哋唔識噶嘛，係咪啊？咁所以咧呢個我估係嗰個文化差異。而呢一種嘅文化差異咧，令到我會覺得我自己都會覺得有種困難啊，因為咧我係嗰啲好坦蕩蕩嘅人嚟嘅，即係我係有乜講乜啊，好直接嘅，同埋我會覺得如果係主內弟兄姊妹嘅話，咁咪坦誠啲講咯，咁唔需要扮嘢啊，或者唔需要我哋叫做乜嘢嘢唔需要咁多藉口啦，係嘛？咁講咗咪講咗咯 ，OK， 我接受。咁每個人都要可以接受對方嘅唔同啊嘛。咁同埋咧，或者你會問牧師，你揾緊一間完美嘅教會啊？咁我想同你講，我唔係㗎，我只不過係覺得一個信徒，一個基督徒嘅分享或者人同人之間嘅關係應該係坦誠啫。同埋我覺得如果我去返緊呢啲成長小組嘅話，如果我係一個信徒，我渴望弟兄姊妹之間有一個真切嘅彼此關懷同埋彼此嘅幫助，真心咁樣去為對方嘅好去表達嘅。如果你問我嘅話，我會覺得好多英國人啊，唔單止淨係教會嘅弟兄姊妹嘅，我覺得好多英國人佢哋都係好好嘅人嚟嘅，佢好肯幫人嘅。如果你有嘢問到佢嘅時候，佢如果幫到你，佢都會幫你嘅。咁但係，我相信喺教會生活裏邊嘅嗰個團契生活，我諗唔止於此咯。即係我相信我哋呢個係我哋嘅期望啩。可能我哋喺香港教會大嘅時候，我哋就可能有咁嘅期望。但係我又好想同你哋分享呢，就係我喺英國返個教會，我喺大學年代喺英國返教會。我嗰陣時返緊嗰間教會，我更加感覺到有家嘅感覺，嗰種被關愛嘅感覺好強烈。教會嘅弟兄姊妹係關心我，佢會嘗試理解我，去幫助我嘅。但係到我返嚟英國之後，去返類似嘅教會，我已經再冇呢種感覺，唔知點解，唔知係咪因為嗰陣時係大學年代，我讀書我可能孤單啲，我需要咁樣嘅被關愛嘅感覺強烈啲。但係而家我冇呢種嘅感覺，咁同埋我返到嚟英國，喺英國去過唔同嘅教會之後呢，我都發覺到其實係喺融入上邊係會有啲困難嘅，係因為呢，喺英國嘅教會呢，其實我諗同我哋揾工好似嘅，你工作好似嘅，即係譬如舉個例，如果你喺香港做一個經理，你諗住嚟到英國以你嘅經驗值啊，係咪先？我哋香港人其實我哋好有國際視野，我哋好常會同唔同地方嘅人溝通同埋做生意㗎嘛，係咪先？咁我哋以為我哋嚟到英國之後呢，我哋都可以用我哋嘅經驗呢，係可以做返個相同嘅等級啊，咁上下嘅嘢啊咁樣。但係實際嚟到英國你唔得嘅，因為呢其實當佢問你有冇管理過白人嘅經驗呢，你咪知道你已經冇管理過白人嘅經驗啦，即係你冇管理過英國人嘅經驗，你冇咗呢個經驗值嘅話呢，咁其實佢已經冇辦法請你做經理啦。因為咧喺英國嘅裏邊咧，你同英國人相處，你就發覺到咧，佢哋唔係講錢嘅，佢哋將錢咧就擺得較為次要嘅，佢好講同你嘅友誼啊，你嘅關係好唔好啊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咧同我哋過去喺香港好唔同，係咪先？喺香港嘅話咧，我哋如果想要啲嘢快啦，我哋俾錢嗰啲工人會同你做快啲嘅喎。但係你喺呢一度，你想話老友，你可唔可以幫我快啲整起佢啊？聽日整起得唔得啊？佢話唔得啊，我唔夠啊。咁你我俾多啲錢你得唔得啊？都唔得嘅喎，佢哋話唔係錢嘅問題嚟嘅喎，佢哋做唔到咁樣。咁所以你就明白呢個係嗰個文化上面背景唔同。所以當我哋喺融入喺英國人教會嘅時候咧，喺呢一方面，我諗我哋要注意咧，就係即係佢哋係相對地慢啊，我會覺得佢哋好多嘢都相對地慢，或者佢哋要好耐時間同你熟咗，要熟到個地步，佢能夠敞開心扉同你講佢嘅心事嚇。咁
但係咁係好難嘅，即係對我哋香港基督徒嚟講，我諗我哋要即係好多嘢都要好快，係咪？咁所以我覺得呢度有一定嘅難處。或許對一啲香港基督徒嚟講，如果佢翻慣係呢個嘅禮儀教會啦，或者啲大嘅教會咧，即係簡單啲嚟講，我成日喺度笑咧，就係即係我哋淨係翻崇拜，唔翻其他聚會嘅，唔翻團契啊嗰啲咁樣，即係淨係翻到去敬拜完神就走啦咁樣，其他6日都係自己嘅時間啦。咁嗰啲嘅信徒嚟講咧，咁我相信咧，佢嚟到英國嘅教會生活咧係應該冇難度嘅，因為咧英國人好有禮貌嘅，英國人咧通常都係邀請好有禮貌咁邀請，又唔係強迫大家一定要做，又唔一定要大家參與侍奉，唔需要嘅。你願意做就做，唔做就唔咁都冇所謂。咁其實可以有一個好嘅間距感。咁所以其實如果我哋嚟到英國生活嘅時候，返教會嘅時候咧，只係純粹係我哋出席崇拜嘅嗰種嘅基督徒嘅話咧，咁我覺得我哋係絕對能夠適應到嘅，因為英國嘅教會佢哋都係個包容度大嘅。但係如果我哋渴望出席教會能夠有一種熱誠去侍奉教會，或者要同佢哋有一個好好嘅團契生活嘅話呢，我諗呢個有一定嘅難度。呢度係因為呢個唔係佢哋嘅嗰個嘅，佢哋想做就做到。我反而覺得其實呢，我睇過啲嘅文章呢，英國有個大主教呢，佢曾經提到呢，應該係喺2021年嘅時間定2021年，應該係2021年嘅時候呢，呢個大主教曾經叫過英國嘅國教咧，即係Church of England 咧，佢話咧，我哋要好好咁預備去迎接香港將會嚟到嘅呢一大班嘅香港即係香港嘅新移民嚟到英國嘅時候咧，我哋要開放自己嘅教會，去容許佢哋進入我哋教會裏邊，我哋好好咁去迎接佢哋。咁佢係有咁樣呼籲過嘅。咁如果所以普遍嚟講，喺英國教會裏邊咧，都普遍歡迎我哋香港嘅信徒嘅加入教會嘅，或者出席教會聚會。咁但係你淨係歡迎咗我哋嚟到之後，但係我自己個感覺係佢歡迎我哋，但係我到而家都覺得其實我哋因為文化上邊嘅差異呢，其實我哋都冇 integrate 到嘅。即係其實係點樣講呢？就係如果我自己嘅睇法就係英國教會普遍都冇更出一分力去理解我哋香港基督徒嘅需要，或者我哋香港基督徒嘅嗰個嘅感受啊，或者我哋嗰個嘅我哋需要牧養嘅地方。因着佢哋喺英國教會裏邊，佢哋嘅慣性，佢哋嘅做法，佢哋會用咗佢哋對英國本土信徒嘅處理方式去處理我哋呢班香港人嘅時候呢，我會覺得呢度就係一個好大嘅 gap。呢個 gap 係我自己會覺得係需要好多時間讓佢哋去明白我哋嘅需要不同咁樣嘅，喺靈命上面嘅需要都係唔同。或者再簡單啲咁樣講咧，如果你問我嘅話，我會覺得響普遍英國嘅教會裏邊嘅牧者呢，其實佢哋似一個公司裏邊嘅 CEO， 佢哋負責好多嘅即係行程嘅嘢啊，或者組織性嘅嘢啊，嗰啲嘅嘢。但係呢，佢哋卻冇做到牧養嗰部分嘅。而去到牧養嘅時候呢，譬如如果教會信徒裏邊有壓力啊、有困難嘅時候，咁又點樣嘅呢？咁往往呢，佢哋會 refer 佢哋去尋求一啲教會以外嘅嗰啲嘅幫助，例如心理輔導啊，例如生命導師啊、life coach 啊呢類嘅嘢，或者其他嘅嘢，或者醫生啊、心理醫生啊、精神科醫生啊咁樣去幫助佢哋，而卻缺少咗教牧嗰個嘅餵養啊，即係點樣去幫佢哋喺靈命上邊去睇見。或者喺佢哋嘅掙扎裏邊，神係點樣可以幫我哋去勝過啊？或者點樣去牧養佢哋成為一個更堅強嘅信徒，喺靈命上邊、喺信心上面堅固咧？呢個部分咧，我睇唔到喺呢一個嘅英國教會嘅牧師，佢係會做呢類嘅嘢，反而大部分佢哋做緊啲行政嘅工作。而呢一部分，我相信喺香港好多大教會都會係咁嘅，好多大教會嘅牧者都係做行政工作多嘅，係咪？就冇呢種牧養個別嗰種牧養嗰種嘅關係。而呢一種嘅差異呢，例如即係譬如我哋可能係返慣咗啲嘅教會係牧者係本身，或者我哋嘅組長都本身好關顧我哋嘅需要嘅時候呢，呢個嗰個差異就會覺得好大。而嚟到英國嘅時候呢，我哋就缺乏咗呢一種同我哋嘅牧
者或者嗰啲嘅組長嗰種，我哋希望有啲人真係關顧下或者關心下我哋嘅需要嘅時候咧，呢一部分係響英國教會嘅。咁或者你會問牧師，咁你響英國呢4年幾啦，咁你又去咗3間唔同嘅教會啊，你嘅體會係呢啲嘅時候，咁你有啲咩嘅建議？我哋作為一個香港信徒，我哋可以點樣響即係進入呢個 local church 裏邊，我哋可以做啲咩嘢咁樣？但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其實我自己都係迷茫嘅 in a way。我覺得我覺得因為呢個文化上邊嘅差距，呢個係佢哋嗰個嘅牧養模式或者帶領教會嘅模式嘅時候，我哋除咗可以反映啦，你可以問我哋反映出嚟，但係至於對教會改唔改變呢種嘅對我哋嘅更深入嘅了解，好在乎佢哋嗰個嘅我哋叫做咩？佢哋個目標係啲乜嘢嘢，或者佢哋想唔想咁樣做？係啊，咁而如果唔係嘅時候，咁又可以點樣樣咧？咁好老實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其實我而家錄呢條片嘅原因就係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呢4年幾裏邊，我經歷咗響本土教會裏邊一啲嘅掙扎或者一啲嘅睇見，我同大家分享。你問我冇答案，我唔可能改變到 Church of England 㗎，係嘛？或者我哋唔可以改變到間教會裏邊嘅體制或者個制度。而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係我哋可以做嘅嘢咧，就係我哋堅持翻我哋想要嘅嘢，或者我咁樣講。因為呢個其實係，如果你問我嘅話，牧師你要求緊嘅嘢係咪過於太過理想化？但我想同你講，呢個聖經裏邊教導我哋一個團契係點樣樣，一個生活係點樣噶嘛？就係你要彼此相顧，激發愛心，勉勵行善啊嘛，啱唔啱啊？咁呢個就係唔可以停止聚會。咁呢類嘅情況係聖經教我哋噶嘛？咁我只係渴望翻教會裏邊出現翻呢一種嘅嘢。而如果教會出現唔到呢啲聖經嘅教導嘅時候，咁我覺得教會係有問題咯。你可以咁樣講，你話哇，你夠膽咁樣講，英國好多教會都有問題。嗱，咁我好老實咁樣同你講，上帝唔會降低標準㗎，我自己會覺得，上帝要我哋完全好似天父完全一樣。上帝要教會成為佢嘅新婦，佢嘅新娘，而呢個新娘係要完全打扮好嘅，係咪？成為一個新娘嘅模式去見上帝㗎嘛，係咪？咁嘅時候，佢會唔會降低標準？你可唔可以話呢個新娘唔需要有婚紗，唔需要點啊？啊，唔會㗎嘛。於是，我覺得作為一個信徒，我哋能夠做嘅時候，我哋堅持我哋要嘅嘢，而我哋要嘅嘢唔係個人要，而係聖經裏邊要嘅嘢嚟㗎嘛，或者係上帝要求教會嘅嘢嚟㗎嘛。咁於是你話喂，咁如果你要求嘅時候，咁教會俾唔到嘅時候，咁點呢？咁其實我覺得1年俾唔到，2年得唔得？3年得唔得？而我仲有好老實咁樣分享呢，就係我自己個人啲嘅經驗或者體會呢，就係喺呢3間我返過嘅3間教會裏邊呢。其實都好相似嘅，好多嘢都相似係咩嘢呢？就係如果你問我嘅話呢，我鼓勵弟兄姊妹返教會嘅時候呢，最好咧你就去識一啲年長嘅弟兄姊妹，即係嗰啲英國嘅年長弟兄姊妹，佢哋比較親和啲㗎，佢哋好人好多㗎。咁反而年長嗰啲弟兄姊妹呢，佢會接納新人，佢會接納我哋呢個香港人，佢會親切啲添㗎。咁而嗰啲年青啲嘅，或者我哋叫做感覺，佢可能會覺得好似你哋唔知嚟教會嘅時候係唔知有啲乜嘢嘅目的嘅話呢，嗰堆嘅年青人呢，通常呢，佢哋或者年輕一啲唔係年青㗎啦，佢哋咪好後生嗰班又冇問題嘅，好老嗰班冇問題，好後生嗰班，反而中間呢一班呢，就通常呢就會多啲問題。咁嘅時候，我會覺得當我哋返到 local church 嘅時候，我鼓勵你就係去即係群嗰啲年長啲嘅弟兄姊妹啦。咁你可能覺得嗰個親切感會好好多嘅，你會覺得教會多啲愛嘅。但係如果你親近啲年青啲嘅時候呢，個感覺係比較差嘅，我自己會覺得。而我自己個人嘅經歷裏邊呢，我3間教會裏邊呢，都發覺到有啲人係，我唔想用歧視啊嚇。我會覺得有啲人唔知點解佢係冇咁中意你啊，
即係你嘅意思唔係淨係我啊，唔係唔中意我，而係佢係冇咁中意我哋呢啲香港人，或者唔一定係我哋香港人，或者佢會覺得我哋無端端走入去佢哋度，好似係唔知為啲乜嘢，有啲咩目的啊？你明唔明嚇？咁所以咧，其實我會覺得咧，就係其實間教會裏邊咧都有人愛你、中意你、歡迎你、接納你，但係當中亦都教會裏邊總有啲人係唔中意你、唔歡迎你、想你走嘅，間教會都有嘅。其實喺英國人教會裏邊，嗱呢個你會覺得好奇怪、好詫異我呢個感覺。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嘅經歷、我自己嘅感受。咁或者可能你會話牧師係你先會係咁啦，咁有可能係咁，所以希望你冇，我自己個人希望你唔好似有我咁嘅經歷，咁純粹我自己嘅經歷嘅時候同你哋分享翻，咁解嘅啫。咁於是咧我更加渴望咧就係其實我哋努力堅持主耶穌要我哋嘅嘢，或者我哋努力堅持緊我哋點樣去堅持教會嘅嗰種彼此相愛嘅嗰種嘅關係，或者我哋點樣可以係即係作為香港嘅信徒，希望融入去外國人教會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更加我哋叫做resilience 我應該咁樣講，即係更加堅忍一啲，多啲等候嘅時間多一啲，再行遠一啲嚟睇咯。我覺得我而家可以咁樣講。咁而喺呢度我更加歡迎咧，希望留咗響英國嚟咗英國移民嘅弟兄姊妹，你哋有參加 local church 嘅話咧，咁我好希望你哋俾啲意見咯，分享下你哋嘅睇法同埋感受啊。咁我反而會覺得好讓我哋可以有一個嘅彼此嘅分享、彼此嘅交流、彼此嘅代禱啊。而我自己喺而家咧，其實我帶領緊一個嘅香港人小組嘅自己響我哋間教會啦。咁好多時我哋一個月有一次嘅聚會啦，我哋去分享下彼此代禱啊，我哋分享下我哋嘅其實我哋嘅分享裏邊其實都好到肉啊，好多時。咁所以我反而覺得嗰個先正係一個真正嘅團契生活。咁而好希望你哋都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其實會唔會係我自己嚟咗英國之後呢個嘅教會生活係我嘅個人經歷，而大家係冇嘅咧。咁我反而想聽下大家嘅分享。你哋響英國教會，或者你去到唔同嘅地方，譬如加拿大，你去咗加拿大嘅英國人嘅外國人教會，或者美國嘅教會，或者澳洲嘅教會係 local 嘅教會嘅時候，會有啲咩感覺嘅咧？有啲咩經歷咧？我都好想聽下大家嘅分享。咁所以咧，好希望咧，即係大家有機會就分享下啦。咁同埋咧，今次呢一條片咧，我就唔打算用英文字幕。咁原因係因為我返緊而家呢間教會，我唔想佢哋會睇到我嘅片講佢哋啦，咁所以我就唔用英文字幕啦。咁所以今次係冇英文字幕嘅。咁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啦。咁我好希望真係大家可以俾啲分享你嘅個人體會喺英國教會生活上面嘅體會嘅，或者你對英國教會有其他嘅問題，你都留言啦，你寫俾我想聽下你哋嘅分享嘅，好冇？咁好啦，我哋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咁多，好，拜拜，願主祝福大家。